咁然之後咧就仲有豬肺啊，走地雞啫。而且咧一人一碟薑葱好啊。因為下邊有菠蘿咧，啲觀眾又嚟到晏晝啊，而家差唔多5點鐘，咁約咗夫人過嚟呢邊。因為太耐冇嚟過啦，屋企要買啲餸啊，真係餸都冇得食㗎啦。咁之前一集咧，大家睇見嗰啲水果咧，其實個女係帶翻學校考試用㗎，一嚿都冇留俾我哋，我淨係食咗2粒荔枝，係啦。咁今日咧就要嚟買啲嘢㗎啦。咁另外咧，嗱呢度楊濤廣場喎，呢幾日咧其實呢度都發生咗一啲事情㗎。應該就喺前邊嘅，帶大家去睇下啦。應該有聽過檳榔呢樣東西吧？廣東人應該都有聽過㗎。但係食咧，你應該未食過，我都未食過，唔好意思。聽就聽過啦嚇。咁咧原來啊，早幾日即係咁病咗嗰幾日咧，咁啊就係睇下手機啊。我唔係昏迷不醒㗎嘛，係咪？咁睇手機咧，原來啊都幾大嘅新聞。一個就係火燭啦，嗰個紡織城中大嗰邊。第二個咧就係呢度有一個叫做檳榔展啊！哇！嗰啲社交媒體啊鬧到楊濤廣場曉飛啊！因為點解咧？嗱，你話如果一啲外地客人去比較多嘅地方，譬如正佳廣場，其實佢都搞過呢啲㗎。咁啊都算啦。好少小朋友去用廣州話啊，用廣州人嘅話嚟講就係毒害嗰啲外省人咪算咯。咁雖然我唔係太認同啊，最好唔好咧。咁但係咧好多本地街坊啊，住附近嘅街坊咧，對楊濤廣場接咗呢個項目咧都深感不滿，因為呢度係其實好多小朋友㗎，咁好多老人家喺呢度附近㗎，咁所以咧其實真係不是太好咯。咁之前咧去過深圳啊同埋長沙咧，都係會見到有呢啲東西賣。其實國家咧已經明令禁止㗎啦。係啊，佢啲人咧食完之後咧個口腔係會生 cancer 㗎，咁樣㗎。咁啊，所以明令禁止，但係其實都仲有咯。佢哋打住啲擦邊球啊，叫做即係以前有啲文化。廣州啊，原來啊有好多呢啲文化。其實作為我哋廣東人，就係除咗細個聽過嗰首兒歌以外，其實你哋完全未接觸過㗎嘛，係咪？或者接觸得好少咯，係嘛？講咧嗰個展覽啊，都俾好多廣州人杯葛啊，甚至乎要求佢撤銷個展覽添，話幾個保安企喺度嘅。喂，佢應該原先就喺呢個位置，應該執鬼咗啦，冇搞啦。係啊，應該就係呢個位置，因為佢哋搞 show 都係呢個位置㗎。咁你啲小朋友出入問阿媽咪咩檳榔啊？你有冇食過啊？我都想試下。咁你睇人點答啦，係嘛？你要解釋好多名詞俾佢聽㗎嘛。萬一嗰個小朋友好奇心起，去試下添，真係大鬼鑊㗎，係嘛？所以咧個活動都冇咗啦嚇。至於嗰2個保安係咪睇住個場就唔知啦嚇。咁個老婆未到，我揾個地方坐下先啦，不如咩都唔飲得，咁啊去翻地鐵站等佢啦嚇。哇，都幾鬼多人啊！咖啡店飲下咖啡咪好啦。今晚我哋食乜嘢？咁大家都知我身體係點㗎啦。咁今晚會飲湯啊，係啊，過去應該係食雞專門店嗰度。咁雞咧食唔食咧都應該會食，但係咧最緊要就係嗰個湯。嗰盅湯不得之了。咁如果冇位咧，我哋行過去荔灣路嗰度嗰個又係好似叫食雞專門店㗎，又係有湯飲嘅。咁最靚就呢2個地方啦，附近佢係嗰啲燉湯嚟㗎。喂，你話再靚啲咧，就要翻過去一德路，咁一德路嗰邊遠咗啲嘅。咁所以咧就過嚟呢邊順便買埋餸咁解嘅啫。廣場呢度有貓咪㗎，不過唔知佢平時匿埋咗喺邊嘅。早排咧落雨啊，我見到佢走過出嚟嘅。而家可能太熱啦，係啊，啲貓都匿埋咗啦。應該喺呢度後邊嘅。佢咧36度啦，一到熱天咧，呢啲快餐店咧就火爆㗎啦。得咧就應該係食一個呢個咯，不過唔食得，遲啲先啦。5蚊買1送1啊，好過之前老婆去買嗰個2蚊半嗰個好多，真係嘅，份量都多啲嘅。裏邊坐到滿嘅，天氣熱啊嘛。
合咗啦嚇，都係食咗嘢先啊，太熱啦！而家喺市場嘅話，太熱啦，晏少少先。我哋去食嘢，而家啱好，而家5點鐘，係嘛？其實咧天氣熱，我哋都喜歡係咁噶。食咗飯先係賣餸，唔盅添啊，仲有。不過今日唔食冬瓜盅啊，我哋去，哇！嗰啲風吹埋嚟都係熱㗎。37度發溫。係啊，話有颱風啊，店裏邊咪多人到不得之了咯。所以啊，做奶茶店喺廣州啊，好難執笠㗎。或者咩茶餐廳啊嗰啲都仲難講嚇。呢啲咁啊更加添啦。咁啊壽司郎就梗係好生意㗎啦。雪糕店啊、奶茶店嗰啲咧，好好揾嘅喺廣州。壽司郎唔使等位㗎嚇。去食飯先啦嚇。食飯就係前邊轉左過去，係嘛？唔知開門啫。開都5點鐘仲唔開門？開㗎啦，5點鐘。喺後邊街嗰度穿過去㗎嘛，嗰度係嘛？好多好選擇嘅茶餐廳啊，港九餐室啦，又或者嗱嗰度樓上嘅清平雞啦，行呢度過去。係唔封嘅，行到㗎。同埋咧，如果係可以嘅話咧，其實牛肉火鍋都食得㗎，我咳都食得嘅。不過唔好啊，而家咁熱唔食牛肉火鍋咁解嘅啫。喺嗰度穿過去咯。唔好，下次先。嗱，上邊就客家菜啊，客家菜得㗎，不過唔好客家菜啦，我哋去前邊嗰度食。哇！呢度仲有部靚車添，呢部係咪林寶堅尼咧？應該係啦，粉紅色林寶堅尼。呢啲係個老細揾嚟擺喺度充撐場面嘅啫，我唔去住啦，6點半再嚟都仲得嘅啫嚇，天都未黑㗎到時，仲要唔使同人逼。我哋食咗飯先。嗱，食雞專門店就喺呢個酒店隔離嘅嚇。哇，咁早嚟會冇位嚇，實有咧。我哋揾到座位啦，梗係易揾啦，因為啱開門入嚟得幾個客嘅啫，係。咁想大家介紹下呢個餐廳啊，食雞專門店就好出名㗎啦。咁咧佢哋呢一度咧主要咧就比較家常菜，咩雞肉餅啊、雞啊肯定有啦嚇。咩煲仔飯啊嗰啲，咁啊價錢亦都係好相宜嘅。如果你哋係啊，如加一方飯堂，如果你哋去楊濤廣場或者陳家祠遊玩完嘅話，可以過嚟呢度坐下。楊濤食嗰啲都係嗰啲古靈精怪嘅。係啦，如果你覺得楊濤嗰啲辣菜唔啱食嘅，你又想食翻雞，你係行到太遠嘅喎，又唔想嘅話，就呢度飲湯就係我最想做嘅事情啦。今日咁佢哋呢個湯都係好出名嘅。湯喺後邊又話嗰本餐牌咁有歷史嘅啦，已經嚇。跌到爛嗱，冇錯啦。咁咧就有分嘅。霸王花煲豬骨啦，咁啊但係咁啊賣晒就冇噶咯喎嚇，唔好咁老定啊！咁我係想要呢一個嘅，30蚊一頂，大牌就肯定唔得噶啦，金銀菜即係白菜啦，同埋白菜乾咯，菜乾咯，煲豬肺嗱有咩料全部寫晒，呢啲潤肺全部對個肺都係好嘅，全部係咪？咁除此之外仲有燉瘦肉蝦、松濤花都好，又或者燉豬字，冇錯，雪耳都好嘅。咁後邊就係啲小菜啦，我哋睇翻個雞先，咧就有好多種做法㗎。我哋先睇啲貴嘅先啊，我先睇啲平嘅先啦。咁即係無非都係一個就係豉油雞啦，白切雞啦，同埋豉油雞。咁啊，半隻都係50蚊嚇。咁我哋肯定就係要半隻嘅啫。白切扇雞又有啦，鹽焗雞又有啦。咁啊，佢哋咧就有啲雞就係有專門雞場嘅。咁仲有水魚啦、酸菜魚啦，仲有啊！唔好以為佢哋啲酸菜魚會好外省，其實會適配過廣東嘅做法㗎。呢啲唔係預製啊，係啊，一條嘅，因為我哋食過啦。係啦，師傅煮嘅。商場嗰啲開包裝㗎嘛，整。冇錯，咁仲有呢個咧都好食㗎，大頭菜蒸雞，雲耳蒸雞。細個啊食呢個食幾碗飯嘅，我哋就會白切雞或者豉油雞。2選1啦，都冇問題嘅。
咁啊，仲有碌鵝都係唔錯嘅，碌鵝啊43蚊一例都係唔錯嘅。嗱，如果食得咧，呢個都係好好嘅，因為見到好多飲跌翻杯嗰啲食客啊，叫呢個嘅。嗯。你想唔想寫個？呢個唔好啦，而家唔好食住啦。仲有剁肉餅啊，呢個啱我啊，不過唔需要咯。咁啊，我反而咧想食翻啲後邊嗱，仲有呢啲啊，三色蒸水蛋啦，嗱呢啲好家常菜㗎。嗱呢啲係咪好家常菜啊？啊，呢啲好人都食唔壞啊！啊，街坊飯堂啊，魚腸蛋啦，嗱呢啲咁樣你唔食得壞人嘅咩？係咪先？粉絲煲啦，粉絲煲好似之前食過都幾好。我哋想食嗰個即係夏天啊，就想食嗰個果汁豬扒係嘛？菠蘿。好啊，夏天啊，其實真係嘅。係啊，嗰啲煲仔啊。唔煲仔啦，真係嘅。炒菜啊。我嗰個關住咗溫嗰度個啦。呢個啊。我想食一個。哦，都好喎，都好喎。不過呢個黑椒㗎啦，可能唔怕少少就。嗱，原先就呢個，咁我寧願黑椒好過。可能會有啲辣。唔怕少少啫。即係如果食個齋你又唔使。唔係你湯已經有菜㗎啦嘛。唔係唔使叫飯啊。都冇所謂嘅，唔叫飯咯，一個飯兩份食咯。係咪？得。就咁整啦，雞湯就叫多一樣嘢啫嘛，而家諗。多樣你睇下係乜汁？黑椒牛仔骨咯，黑椒牛仔粒咯，豬腸就唔好啦，豬腸唔好。就咁話啦。咁咧今日都飲咗好多水，咁咧飲完水之後咧，咁啊梗係會流失啲電解質㗎啦，咁然之後就肯定係會覺得會比較攰嘅，但係比之前嗰幾日都已經好咗好多啦，即係起碼個人會暈下，但係會顧疲勞，就係因為飲咗水多。所以今日要嚟飲湯同埋食雞，係啊，因為通常一個星期咁啲餅都係。係啊，食雞真係好快好。其實我從上星期4開始就有啲唔聚財咁嘅感覺。嗱，星期5就咳啦，咳咗一日，咳到夜晚就聞到嗰個炸嗰啲味，嗰啲四川麻辣火鍋味就咳到不得之了。你去長沙又唔見你話？仲難頂過啊！嗰日聞到嗰啲味仲難頂過喺長沙。長沙唔會有人喺度炒嗰啲辣嗰啲㗎，餐廳冇㗎，其實係啊，咩笨蘿蔔嗰啲都冇㗎，因為你唔食到我就成盤唔要，咁我夾兩嚿唔啱食就唔食㗎啫嘛，係嘛？咁然之後咧，今日咧中午咧就食咗個雲吞麵，真係要向大家推薦一下，咁係叫外賣㗎嚇，中午食飯我就係叫咗呢個鮮肉雲吞麵。呢一個23蚊8呢個，咁佢都係外賣就肯定係會貴，將嗰個運費打埋落去嘅。雲吞麵咧，嗰啲麵咧又夠幼喎，咁佢湯同埋麵係分開嘅，送到嚟嘅時候，嗰啲雲吞咧就夠啲肉咧夠緊實喎，好好食啊，同埋又係金魚味嘅，唯一得個遺憾就係唔知人唔記得咗隻冇落啦嚇。就冇韭黃嘅啫，其他都好好。咁大家如果翻到嚟咧，即係你喺酒店嘅時候咧，我強烈建議大家試一試。因為其實我去餐廳都食過幾次㗎啦，今次係第一次叫外賣，都咁好喎嚇，可以試。喺西華路有分店，喺小梅大街又有分店嘅，呢個叫做強記竹升麵，開咗好多分店㗎啦。咁至於我哋嘅湯亦都嚟咗啦。佢就咁嘅啦。專程就係為咗呢個湯而嚟嘅，佢裏邊有啲咩料咧？菜乾咧呢種咧就新鮮嘅，新鮮嘅白菜，咁然之後咧就仲有豬肺啊，同埋湯啊，咁梗係豬肺好多嘅。個蜜棗咁腍咧，仲有個蜜棗添，鹽好多㗎。哦，30蚊一兜啫喎，呢兜嘢。佢燉喎，有個嘢望住嘅。係啊，唔係話一齊煲咗之後畢出嚟俾你。係啊，好多料下邊，又有豬骨，又有蜜棗，要行出嚟先有。冇錯。至於呢邊仲勁難，我哋又要再靚啲先嘅杏花雞啊，揀咗個。湯嗰餐啊。
有薑葱，簡簡單單就係薑葱啦。咁啊半呢個係半隻嚟㗎係嘛？嗱呢度睇唔睇到大家有啲呢度係有啲啫喱狀嗰啲皮下脂肪嘅。呢啲想難食都難啦。其實大家見到我可以一次過將句説話講到咁長咧，知已經係差唔多好得七七八八。因為其實過一個星期咧，我都冇辦法咁做嘅。係啊，係啊。冇咗以前嗰個名啫嘛。係啊，咁啊有位熱心嘅觀眾仲講笑，佢因為佢其實係熱心嘅講笑嘅，我知道。佢話我上星期去過嗰個非洲嗰條村嗰度，係咪中咗伊波拉？如果係中咗瓜柴咧，係嘛？夾流啊！哇！好焗喎，佢開。要食雞啊！好好食係嘛？啲骨好硬。係嘛？哇！忍唔住呢嚿啊！佢係啲骨好硬。係。走地雞先。而且咧，一人一碟薑葱好啊！哇！我中意食呢隻雞。呢隻叫。食白切雞咧，佢係白切雞通常咧就冷盤嚟嘅嚇。咁然之後咧，一定要有皮下脂肪嗰嚿啫喱狀。啊，咁啊，然之後雞皮咧就一定要爽滑嘅。啊，雞裏邊有味，咁同埋咧最緊要係點咧？嗰個骨要夠硬，再加埋嗰個薑葱，啊，好硬啊骨。係啊係，哇！病咗咁多日，最好食呢一啖咯，係。嗰啲白滷水又唔會有啲鹹，有啲鹹，夠入味。個雞皮又夠爽滑。雞皮爽滑。佢爽滑得嚟又唔係嗰種話好硬嗰種感覺嘅雞皮，有啲係好硬嘅。係杏花。杏花雞。佢有好多隻雞種嘅。有文昌啊平，最平嘅。文昌雞最平。但係都唔差㗎。咁啊，呢隻係杏花雞。咁啊，仲有係湛江雞。再靚湛江雞，再貴。即係騸雞啊，都係好肥嘅湛江雞。我麻麻地而家覺得，好鬼肥啊！而家覺得湛江。好啊！佢哋呢度啲雞咧全熟嘅喎，佢唔係有見紅嘅喎，全熟又算做得好喎，可以做得到咁係啊咁滑。你試下攞嗰啲雪藏雞做下。梗唔得啦，梗係唔得啦。哦，連呢個都嚟埋啦！哇，碌碌擺晒喺下邊嘅，係咯，圓碌碌好鬼靚。呢個就老婆揀嘅，碗飯食下啦嚇，叫一碗涼粉食咧。又要。知佢就喺度欣賞緊佢呢個點叫啊？果汁豬扒、咕嚕肉、菠蘿咕嚕肉。海涼過。係，咁佢裏邊咧就唔係一嚿大肥豬肉嗰種嘅。或者叫冰肉啦嚇，佢裏邊咧係豬頸肉嚟嘅。係啊，因為而家年代唔同以前。係，以前咧一年咧食剩嗰啲肥豬肉咧食一次嘅啫，就點食都唔怕嘅。啊，依家咧就最好唔好啦。我哋以前細個住嘅時候咧，有隔離鄰舍，咁啊都係走咗做餐飲嘅，咁啊一執胡鬚，我哋會叫佢名叫萬寶路。咁啊，通常叫呢啲花名都係攞輩嚟嘅。嗰個哥哥、嗰個叔叔咧已經唔係哥哥，呢個應該仲做緊嘅。係咪就係向群？向群嘅其中一間加盟店，係啊，佢加盟嘅。咁啊，佢專門攞咗佢嘅一個，佢認為係一個佳作俾我哋試，就係點咧？我攞機先。就係嗰啲咕嚕肉啊，裏邊咧係冰肉嚟嘅。佢話專門提前一晚要浸起佢先得嘅，如果唔係咧就浸唔到啲肥膩咧唔得嘅。但係咧當日食咧
佢嚟到就話好食好食，一擰轉面咧就咁就拎翻出嚟啦，因為實在頂唔順，太肥啦。係啊，咁啊自此之後其實都幾驚嘅。啊呢個咧今日咁樣梗係可以啊，係嘛？有我未食㗎嚇，唔會太肥咯。我咧就飲啖湯先啦。我仲有啲黃豆，仲有蠔豉，細細隻嘅。咁啊，正如先頭所講啊，大家如果翻嚟飲湯平價嗰種啊，唔好同我講300幾蚊一盎嗰啲，其實就係呢度啦，同埋一德路咯。呢度好飲啲。呢度仲好飲啲係咪？呢度就呢度坐得舒服過一德路。啲感覺就係嘛？飲落去會係。即係純啲。係。一德路咧，佢可能啲海味凍就會有啲鹹啊。鹹咗啲。係啊。哦。呢次去都覺得鹹嗰啲。幾次去都鹹。嗱呢啲湯底咧就好清嘅，係咪？連油脂都好少嘅。好清。嗰種菜嘅味道咯，就係個湯係好清嘅。咁啊，幾乎唔鹹咁滯嘅，因為咧佢係有配碟豉油㗎。因為佢嚟到嘅時候咧係冇再落過鹽㗎。咁咧佢應該係原先有味嘅。如果你覺得啲味唔夠咧，你可以點豉油。海鮮街即係一德路嗰度啊，靠嗰啲海鮮海味嗰啲乾貨去吊起啲味啊！嗱，呢度就係得一隻嘅蠔豉仔，都唔叫蠔豉咯。呢個啊更飲到菜嘅味道咯。甜心啲呢個。係甜啲。嗰個咧就偏鹹啲，我哋。冇錯，嗰度係偏鹹，呢個甜啲。即係順喉啲嘅。係，尤其喉嚨唔舒服最好誒。呢個湯好啊，你都飲碗咧。係啊，出得汗多，其實飲下都好嘅呢啲。好飲，真好飲。個豬肺又潤啖啊，揾嚟煮嘅真係。食飯。仲有呢個一嚿咁大把咧，肥嗰啲咪唔食咯，係咪先？因為下邊有菠蘿咧，我都唔係全肥嘅。不過我係豬頸肉啊，你未？豬頸肉啊，係啊，佢唔係全肥。都幾好，可以。飽飽啦，最終埋單係107蚊啊，係啊，已經係6點鐘噶啦，過咗個天都仲係咁光㗎。其實大概1個鐘頭之後咧，先至日落嘅。咁我哋就嚟買榴蓮。咁啊，而家夏天啲水果就已經係上齊㗎啦。荔枝啊，咩啊，各種都有嘅。你唔使理我食唔食到，我淨係食得到香蕉嘅啫。咁你買香蕉？係啊，你都應該得嘅。啲仙頭總係。都係食荔枝啊！我哋啱先睇見16個8㗎，唔係，而家變咗26個8嘅，點解會？係咯，咁啊唔買啦嚇。係，邊睇下仲有冇其他水果可以買啦？咁就26個8就一定唔買㗎啦。食荔枝，係食荔枝。好。琴日食嗰啲荔枝唔掂，上次我買嗰啲就得啦。唔係啊，尋日你個女買嗰啲唔掂，唔係嗰隻品種嚟㗎。我哋去翻上次我買嗰度啦。呢排啲樓價有呢度本來係樂園坊嘅，但係即係樂園坊佢本地嗰個有啲變化㗎嚇。佢冇位啦，但係你都喺度讀嘅。幾格咧都會有榴蓮賣嘅，依家冇啦。今年嗰啲榴蓮價錢啊，仲未下降啊！啱先有單啊，我哋都好耐未試過呢個時間段嚟到龍津路市場睇啲蕉，2蚊一斤，都唔算平。唔食啦，睇下啲蕉啊！都係因為天氣太熱啦，晏啲人買餸嘅人就係朝頭早買咗餸就算咧。果嗰啲好賣啊！而家水果買咗蕉，我哋買咗蕉啦，係
唔夠冇水分啊！唔到榴蓮，其實買唔到榴蓮咧，佢就想買西瓜。唔係啊，好熱啊！係啊，食下西瓜先至消到暑啊嘛。最多我唔食嘅啫嘛，係我食蕉枝都可以。如果睇得啱嘅話，睇下有冇荔枝賣得？係荔枝，真係冇乜人喎市場，唔算多人啊嚇。細嘅西瓜4蚊半，同埋嗱呢個16蚊8啦，呢個就可以睇下啦，啱，但係16蚊8啦，連黃皮都有啦，15蚊一斤，啱啱上市，仲勁！你買嗰啲蝦咧，天氣太熱啦，咁要加冰喎，加1蚊，真係識做生意。買啲番茄，門口嗰度咪有啦。記住係1蚊一斤啊！哦，1蚊嗰啲係揼爛咗少少嘅，2蚊嗰啲就企理啲，1蚊呢啲係最光鮮，紅啲再咁啊算抵嘅。琴日睇嗰啲幾錢話大肉茄7蚊啊定6蚊喎，6個半啊！啲細隻係呢啲其實仲好味啊！呢啲仲有味啲啦。嗰啲得個大件嘅啫，不嬲都係越細嘅嘢，係嘛？越細越好味嘅。即係太熱咧，市場呢個時間段都唔算多人啦，個個都係連賣嗰個都好似無心戀戰咁樣嘅。通常咧都係咁㗎。你啱啱熱嗰陣咧係最痛苦㗎，同埋凍咗係一樣嘅啫嘛。啱凍嗰陣係最痛苦㗎嘛，凍定咗又冇乜嘢喎，熱定咗又冇乜嘢㗎喎。啊，同埋咧都真多人戴口罩嘅。仲有人食菜心嘅嘛？買水果咧就嚟呢幾檔㗎，睇下有冇冇荔枝我見到，芒果，哇嗰啲杯平啊，15蚊一斤，妃子笑，啲唔靚嘅嗰啲13蚊2斤嗰啲唔得嘅，當就得啦。啊，老闆娘啊，砌緊嗰個得啊。呢個得啊！上次我買10蚊嘅呢一堆，次我買咧就喺呢度咯，咪連續買咗2次㗎喺呢一檔，而家16蚊一斤。佢喺度睇緊，睇下有冇啱心水。哇！呢個爆啱10蚊啊！爆咗有啲，係嘅，唔啱就唔好買。買啲荔枝就算，嗰隻嗰度可以，但係裂咗咯喎。嗰度嗰啲荔枝靚啊，嗰個阿叔叔一晚買咗50蚊，呢啲啊。娘諗住快啲出晒啲貨佢，老婆望下有冇得唔得咯？就咁啦嚇。15蚊2斤啊，18蚊。買咗啦嚇，嗰個叫妃子笑啊嘛，佢嗰啲咧係吉手㗎，嗰啲青 B B 嘅，睇上好似未熟嘅嚇。咁啊啱先我哋買就18蚊，15蚊2斤個，我哋買咗18蚊。桂林荔枝。琴日我哋喺嗰個超市買，即係上網送嚟嗰啲啊，唔好講咩牌子啊，網上超市買。咁啊話咧就話係妃子笑，其實貴嚟嘅桂味，係咪桂味啊？桂味唔係桂味吉手，係啲咧好似啲懷枝。你似啱先嗰隻廣西荔枝。啊，廣西荔枝、海南荔枝嗰啲咁樣，即係最平嗰種咧。淡口嘅啲荔枝我就話。嗱，先頭買嗰度就得嘅，乾身啊。乾身咯，係咪啲冇鮮味啊？係嘅。佢係新。淡茂茂咁咯。但係淡茂茂嘅。個老細都收工咯喎嚇，而家6點半都未夠。仲有一樣嘢，4年出現一次嘅盛景係乜嘢嘢咧？其實今一次係8年先出現咗一次啊！因為上一次出現係冬天嘅就係世界盃啦、放暑假啦、同埋荔枝啦、天氣熱啦一齊嚟嘅。係啊，呢幾樣嘢永遠都係一齊嚟嘅噃。呢4樣嘢係啊，好過癮㗎。咁啊，今年咧亦都會有世界盃睇，荔枝亦都唔差。咁啊，天氣熱應該都走唔甩㗎啦嚇。咁因為上一次咧係冬天啊，上一次咪又係中招咯。我中住招睇英格蘭俾人淘汰嗰次咧，咁嘅嚇。對面啊？嚇過對面啦。咁啊，今次就夏天嘅世界盃係，真係好熱啊！呢啲天氣。37度啊！係啊，
睇表氣温。睇表氣温唔止添啊！睇表佢講47啫，唔得。係啊，咁啊睇下咩位置咯。因為好明顯啊，坐喺屋企都覺得熱，好容易係啊，間咁啊又變咗，之前係嗰啲咩湖南餡肉粉嘅，我記得啦。而家又變咗貴州咩啊？哎呦，真係換得快。士多咧就幾廿年未換過㗎啦，呢啲係襟做嘅。咁通常咧夏天咧就咁樣嘅咯，啲叔叔係啊好開心㗎。啊咁喺內地係可以咁樣做㗎嚇。區人係少過去我哋越秀、天河嗰啲咧。但係嗰啲又會經常過嚟啊！我哋係經常過嚟嘅。你有姑姐過嚟買餸嘅？係啊。有時走去芳村買餸。係啊，我姑姐啊住德政路嗰邊嘅。荔灣係買餸區嚟嘅。冇錯。有啲人氣先至平啊，抵買多選擇㗎嘛，係咪？唔通好似我嘅樓下咁咩？哇！架小米幾靚喂，貓嚟㗎。哎呦，貓都覺得熱啊。係啊，嗰啲貓咁熱都唔願意喐啊。貓冇我哋咁怕熱㗎，佢散熱叻過我哋嘅。佢喺個爪度散熱嘅，聽講話係。係嘛？係啊。嗰啲燒肉14.8蚊啊！我哋屋企嗰邊賣30蚊咯。哎呦，天氣熱咧〜呢啲戶外座位一個客都冇啊，半價我都唔錯啊，係咪？咁啊見到得兩個，嗰兩個可能係老細嚟嘅，我坐喺外邊揾半價我都唔錯啊！一係我外賣翻去俾多啲錢，一係坐裏邊。即係唔熱嗰時，哇！好超啊，坐出邊。係啊，而家熱啲，你睇下一路抹住汗，超汗啊有嚇。嗱，呢啲都係啊，連洋人都頂唔順。我一有冷氣就多人係嘛？係啊。係喎，即基本上有冷氣嗰啲都好有優勢嘅啦。嗰啲大排檔都未有客嘅，係。哇！呢一熱啊，幾好食都假啊！幾好食啊！幾好食都假啊！係啊！坐喺戶外，啊整支礦泉水好鬼過。係啊！我哋有諗過牛肉火鍋嘅，但係一諗到個天氣咁，都係算啦，下次先。連阿妹妹都要咁樣吹住先得，係啊！中暑啊！咧最多人咩？呢啲啊，咖啡店啊，咖啡店啊，好多人啊裏邊。嗱，外邊一個都冇啦。之前坐到滿噶嘛，外邊。即係烤肉幾多人？烤肉都多人喎，梗係開行冷氣。係嘛？下次試下啦。早啲嚟攞位。下次試下。咁至於隔離咖啡店咪更好生意咯，坐住都唔願走啦。門口坐滿人排隊嘅牛肉火鍋店都冇晒人坐住喺度排隊啦，得返幾張吉凳啦。冇錯。楊濤廣場。原來37度都未係啊，38度啊！下晝5點啊，仲要38度。咩5點啊？19點啊？7點啦，7點啦，38度，太陽都收晒啦。又嚟到開箱時間，呢個蕉買咗幾錢啊？買咗4蚊2定5蚊2啊？我都唔記得。2蚊一斤啦，總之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。不過蕉呢啲咧，海外唔係貴噶噃，美國嗰啲即係菲律賓。係啦。所以蕉咧，其實就差距應該唔會太大嘅。不過呢樣差距就十分之大啦，唔使問㗎啦都。就算喺國內啊，同北方比都，你後悔嚇又後悔啊？都唔係啊！睇嗰時就覺得都可以，但係都唔係啊！點你都好，琴日嗰啲啦，乾晒嘅，乾晒，咁啊快食啦要。係啊，乾晒啊！我又想問下大家，呢啲品種喺你哋嗰度要賣幾錢啊？即係咁樣嘅新鮮程度咯喎，蝦我講。呢個已經唔新鮮啦。
喺我哋呢度已經算係唔係最新鮮㗎啦嚇。15蚊2斤嘅唔新鮮㗎啦。你知要透明。係啦，因為我東莞嗰個同學係坐喺自己嘅屋頂食嘅，我見佢。嗱，依粒啊新鮮啦。呢粒新鮮。佢唔俾我揀啫嘛。係。下次我真係要有粒揀。嗱呢個仲要唔凍唔食添，係。我食一粒啦。哇！真係成面都係汗啊，都唔理啦。係咁嘅啦，而家抹都冇用嘅，因為又飲咗湯就會再出汗。唔係啊，幾好啊！幾好啊！個荔枝係可以嘅。甜啊！係甜㗎。西瓜啊！係西瓜同甜㗎。嗯。不過唔係好新鮮啫嘛。嗯。哇！嗰核佢好。嗯。吉手嗰隻荔枝先好食㗎。哇！呢堆咩嚟㗎？即係琴晚買嗰啲水果搭埋啲，就變成咁啊！係啊，我冇辦法，我哋收工又收得太快啦。即係時間唔夠。搞完全部嘅。時間唔夠。太急啦，有咩辦法？唔係啊，老師考驗你啫嘛，你估？係啊，佢哋一早就得咁多時間，就係得嗰2個轉頭，全部俾其他人用晒。佢哋整完都差唔多落課。咁你食咗水果嘅？我見到有西瓜。俾咗一半俾我。哦，呢個就係你今日嘅功課啦。係好奇好少。怪唔得唔使食飯啦。至於我食隻香蕉啊，香蕉應該咳都唔怕啦嚇。香蕉賣。食嚿西瓜喎。佢係食嚿西瓜。仲有一個西瓜你食。嗯。